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mman 黃建文。我係 John 沈好，宗賢。我係 Karen 龔柯允。今日咧，我哋想問 Kimman 馬來西亞廣東話，知唔知咩叫喇喇仔？唔知喎，嗱嗱仔，好潮啊，好潮嘅男仔咁樣。唔係嘅，嘅，有啲貶義飛仔嚟嘅，誒接近 MK 仔。真係㗎？喇喇仔就係 MK 仔啊。係其實 MK 仔即係咩啊？個 style 即係個 style 係咯，死僆仔咁樣啦。即係追求時尚，啊但係係一個僆仔嘅即時尚咯。係出嚟社會做嘢啊，咁樣就將嗰個頭啊染到金金咁 OK 啊。喇喇仔、喇喇妹咁樣，MK 仔、 OK MK 妹，同個喇喇妹去聊，係咩意思？即係類似同個 MK 妹喺度傾偈咁樣。諗到傾偈嘅。聊啊嘛，聊天咯。天啊，聊天聊啊唔係呢個唔係。冇理由去廁所嘅喎。去聊啊嘛，去屙尿啊，聊去屙尿啊。你個動聊作好有下水㗎。去治療。治療去腳底按摩有病就去治療啦。嗱嗱妹去腳底按摩。今晚去邊度聊？今晚去邊度 wet？係啦邊度威？去邊度威？我哋要問 Kimman 香港嘅潮語或者係 slang。咁你知咩係自肥啊？應該係自己撒啲肥料俾自己。你食肥料㗎你？你食肥料大啊？覺得自己好肥係一種自嘲。唔係肥，你自肥。你自肥，我唔準你咁講我。咁係咩啊？自肥咧就其實係形容咧，即係益自己咁樣㗎啦。譬如你做嘢，跟住咧就見到個明星喎，咁跟住突然間同個明星有張相 po 好翻張相似依家咁樣啦，就自肥咗我咁樣。哋揾阿 Kimman 拍片啦，跟住我哋哎呀，唔好咁講啦。即刻 get 到啊！好啦。你哋學到未咧？又學到新嘢啦！